天河巨星12倍。嗱，睇下隻鵬程永固咧點樣咧左擠右碰啦。咁啊，一起步嘅時候咧，鵬程永固排7檔㗎，都幾前下㗎。咁但係起全速咧，照例快啲㗎啦。內檔嘅勝利飛彈都幾快。咁啊，然後咧勝利組合咧留翻慢少少啦，褪咗去4、5位。跟住好運啊，鵬程永固喺前面都唔慢㗎喎。大家開心咧，而家追住咧拍住咗隻勝利組合㗎啦。好，咁啊跟住後邊咧好運咧已經係落後咗少少啦。好先生咧而家喺第2位㗎嚇。咁啊好運咧而家喺尾嗰度嚟㗎。咁啊而家咧就嗰隻咧天河巨星咧照例咧都係包尾嘅。咁而家前邊咧見到啊呢隻咧起全速咧撳慢少少先，咁啊裏邊咧見到係勝利飛彈拍住隻好好先生，咁啊2隻馬守住2、3位，咁啊出邊咧鵬程永固呢度都好地地㗎嚇，裏邊咧有大家開心啦同埋勝利組合，咁啊好運咧白皮膚嗰隻喺尾二，鏡頭啱啱見到嗰隻咧就天河巨星，咁啊前邊咧步速咧加快咗喎，起全速咧呢度咧自己帶頭咧都走得幾快喎，做咗個23秒6咧已經帶嚟2個馬位，勝利飛彈咧就騎過起全速嘅馬佳善都冇理佢啦，其實好好先生喺第2位。係啊，其實高亞芝呢度都好醒㗎啦，排喺外邊跑啦，都希望咧可以即係避咗啲擠碰啊，但係終於入直路咧都係俾人阻啊！咁佢係守住第4位嘅，裏邊大家開心咧推下咧又過翻佢啊，上翻去第4、5位度啦。然後好運就上翻少少，勝利組合咧落翻去尾二，咁啊包尾咧就係天河巨星㗎。咁而家前邊咧見到呢隻起全衝係帶嚟3個馬位，26秒4喎，冇話上次咧27秒幾馬佳善放得咁慢喎，隻馬今次輕磅啊嘛，可以放得順啲啦。咁啊然後咧見到咧好好先生呢度第2位，嗱鵬程永固開始咧進佔第3、4位㗎啦，裏邊咧呢隻勝利飛彈咧亦都係咧撳住嘅啫。咁啊出邊咧見到啊後邊咧見到呢隻大家開心咧上緊嚟㗎啦，出邊咧有個勝利組合，嗱勝利組合就喺呢度騎上嚟啦。就喺呢度咧，唔知係咪呢度壓一壓，咁啊鵬程永固一收，哎呀呢度就冇咗啦。反而裏邊天河巨星咧乘勢咧喺中間上啦，出邊咧好運咧蝕位追上嚟，大家開心亦都俾隻天河巨星掉咗出去㗎啦。咁啊前邊咧起全速都冇你咁好嘅啦，你後邊咧乒乒乓乓你嘅事啦，呢度彈開3個馬位，勝利組合咧呢度騎上嚟咧反應咧又唔係話咁強啫喎。天河巨星同埋大家開心亦都騎緊上嚟，裏邊咧呢個好好先生同埋勝利飛彈咧已經係停㗎啦。咁啊前邊咧見到啊呢隻起全速好犀利啊，彈嚟3個馬位可以贏啦。第2名咧大家開心，第3名咧就係天河巨星。咁啊睇翻一陣間慢鏡嗱，呢隻勝利組合咧臨場落飛樓好緊要啊，但係咧博奇能咧就喺呢個咧落山嗰個轉彎位嘅時間咧就冇俾到隻馬回一回氣嘅。嗱，睇到點解咩叫回氣咧？佢而家咧一路咧力抽住咧隻右手邊嘅，咁啊但係咧隻馬應該正常咧就出呢一個咧就係左腳，而家係出右腳。咁啊隔離啲馬咧嗱，包括天河巨星啊同埋大家開心咧都轉晒腳嚟跑㗎啦。咁啊翻嚟咧啱啱好捱得個第4嘅啫。勝利組合咧就臨開閘之前啲飛落得好犀利嘅喎，但係見到博奇能咧真係有少少心急啦。入直路嗰度咧就一路吹騎隻馬上嚟，明顯咧阻到呢一隻鵬程永固啊！嗰度好慘㗎，鵬程永固想發力㗎嘛，俾佢阻一阻，掹到最後啦。唉，呢條1473唔彩就係咁冇咗啦。咁啊，俾佢阻咗佢之餘咧，就益咗呢一隻嘅天河巨星喎。咁啊，裏邊咧就真係上嚟咧，俾佢爭到條冷腳。所以馬場咧就好多嘢嘅，唔係話揀誰大晒嘅。電光火石之間啊，一隻就着數，一隻搏殺起孖寶，今次咧就冇隻超進咁好運啦。結果起全速啊，今季第31匹3邊馬。